大家好，我係老泥妹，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個關於夢嘅故事。如有雷同，實屬巧合。你哋最印象深刻嘅夢係點樣嘅呢？我哋嘅夢通常同4樣嘢有關。第一，我哋嘅慾望。你睇下，我終於練成柯金蛋啦！太好啦，我哋終於財富自由啦！你哋今晚早啲瞓啦。第二，處理問題，終於出到3個 design scheme 啦。我今日都係唔返工啦。第三，忘記痛苦。我覺得我哋都係比較適合做朋友咯。你個仆街！吓，瞓緊覺都要鬧人？第四，人嘅原始觸覺，例如性慾、恐懼等等。而我近排就因為呢類型嘅夢境而半夜驚醒。世界上有唔同嘅昆蟲，但畫面展示緊嘅係甜品喎。因為我唔想畫完呢篇之後會發噩夢咯。咁你以後見到甜品咪諗起昆蟲咯？咁咪當順便減肥咯。而我當中最驚嘅就係樣衰加會飛嘅曱甴。嚟到澳洲，我哋屋企有好多面落地玻璃，日頭可以望到風景，但一到天黑，間屋就變成人類觀賞區。你覺得邊個肥美啲啊？嗰個女人都好似唔錯啊。而夏天40度嘅時候，仲會有更多蟲蟲出現。喂，外母啊，你個女壞咗啊！當到澳洲嗰陣，成日都擔心蟲蟲唔知喺邊度入屋，擔心到開始隨時都見到有蟲蟲嘅殘影。喂，外母啊！而我驚恐症嘅症狀，因為一個晚上再加劇。咦？點解大髀痕痕地嘅？係。而隻曱甴亦因我嘅反應而受到驚嚇，喺間房度周圍跑，仲要掂到我個水樽、風筒、拖鞋。可唔可以唔好要我半夜沖完涼先嚟做清潔啊？最後經歷咗成分鐘嘅尖叫後，隻曱甴由蘇生處理咗。係。而之後嗰幾晚，我都會半夜夢見蟲蟲們嘅復仇。我哋一齊嚟玩啦！科學家話要減少發噩夢，就要從根源處理引致焦慮嘅問題。咁以後蟲蟲就交俾你解決啦。唔要，今日嘅故事就講到呢度啦。大家有冇因為發噩夢而半夜驚醒呢？可以留言分享一下，下次再同大家分享我嘅故事。中意我嘅故事記得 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 啦。下次再見。